好犀利，出啲交貨㗎啦，好嘢真係。係人齊啦！入去。哇！嚟啦嚟啦嚟啦！真係。耶！冇俾人啄爛，你好嘢啊！你做得好好，係，你真係好勁喎！真係呢個社會需要你，一嘢嚼埋去喎。哇！佢條樓梯可能好滑㗎個樓梯，小心。哇！咬！哇！驚花埋啊，大佬！The fish doesn't like Germany. OK， 啲名唔好撞埋去。你跳落嚟得唔得啊？你推過嚟啊，冇嘢㗎。啲魚走晒啦。咪係咯。一啖我即刻命都冇。人啊！跟住撳落去啦，你我俾潛落去啦。好大條啊！沙巴龍躉啊！好巨嘅沙巴龍躉。OK，去。冇見到冇咯。真係啄喎，啄啊咩唔啄？有啄你咩？冇。佢知道你係唔係食物，我拋落去少食物。好大條啊！好大條。沙巴龍躉。後邊咧，你轉啦。啊！我呢度啊，呢度啊。係啊，佢全部夾咗佢埋去嗰度㗎，成日都。你錄啊，我拍緊你錄。係咁咬落嘅。犀利！馬來西亞嘅魚排。而家係龍躉啦，而家就去沙巴睇龍躉。嗱，呢度。都係翻譯啊！嗱，你食又唔低，呢啲又唔食喎。哇，淋梗係淋啦，你睇。淋隻隻嗰度。淋你行出去。個個都食。飯啦，有嘢食㗎嘛，有咯。橙汁供應。
跟住我哋呢個哇！呢條我哋就跳落呢度啦。大魚池。跟住就整佢食啦，就有得食啦，起碼安排好啦，一切。有食。飯嚟嘅，新鮮鹹魚飯，白灼蝦都好正，經典大蝦。有個春嘅喎，呢啲好似。呢個靠半邊啊！我想影個春嗰個啊，冇春點今次？要可以 room temperature 幾耐啊？鹹魚嘅定就係鹹魚啊嘛。美味海鮮餐，啲新鮮喺度攞上嚟嘅魚。先話頭揀嗰啲啊。有蟹膏嘅蟹啊，幾耐未見過？應該未食過啊，蟹膏。我哋啲乸嘅蟹唔準捉嘅。我只係食公嘅，所以冇食嘅。啲魚就喺下低，新鮮攞上嚟。好唔好食啊 ？OK 啊，涼啊，正嘅，佢新濕啊嘛，夠水，犀利啊！好味，好味，好味。踏正深宵一刻，歡呼跳舞。新髮型，強風吹之下嘅新髮型。啊，這個27這個，啊，這個。以前係咩嘅船？你睇佢乜都唔要，乜都唔要。喂，你咩帶唔帶帽啊？唔要啊！和同伴鬥快喝醉，歲數寫個問號。祝願你想怎麼生活也安好，充滿自信，有難題會解到。椰青，搣開佢。又可以食椰青啦，幾好。靚嘅景。椰子實鮮。海灘食椰子幾爽，幾有風味。未試過成竇咁勁啊！佢話有嘢食喺度。有昆蟲啊！哦，本地沙巴狗。聽朝起身請個朗沙巴係為咗影相嘅。新郎仲未着好衫。OK，好，好啦。One hold the dress。我哋行過去。OK。我哋就要出海灘睇下叫咩啊？好多蝸狗。草。拍攝專業團隊。拍攝花絮。專業製作團隊，幾犀利，幕後人員眾多。OK。
住有笑停不住，開心的感覺藏不住，一天一切留不住，再親口講句 I love you。這季節太怨氣太泄氣，人人好酸，當笑着找到眷戀。我影，你做乜影我？唔好影我唔得㗎，我唔知名嘅，唔好意思，唔好影我啦你唔好影我啦，哎唔好啦唔好啦。葵姐，你嚟咗3班嘅葵姐，我都唔做訪問啦。葵姐，點解你嚟咗3班嘅葵姐？你個孫結婚啦，葵姐。你唔好影我啦。我哋喺呢個海灘，哇！今日嘅午餐飯盒就係 Margarita，你一個咧？我哋籌備咗，哦，我哋有午餐飯盒。哇！抵啦，一個咁嘅披薩做咁多嘢，啲人。睇下你哋啦，妹。葵姐，晚行中，咪係咯，就喺度食嘢啦。好唔好食啊？最好不過就係食披薩。佢哋係啦，所以佢就想你快食咯，就係。BBQ 時間，手板咁大隻嘅蝦，犀利！皮扒蝦，食住披薩先啦。酷熱嘅環境之下，冇冷氣，仲要 BBQ，啱味啊！